誤打誤撞㗎真係誤打咋。誤撞喎。原本係我哋去邊度啊 Lamco 度睇下嘢嘅，點知 Lamco 要閂門，然後行下就會見到 Lamco 前啲啫嘛，呢度係呢度全全新天地2啊，全新天地2簡稱咪叫全2咯。全2喺 Lamco 前少少，唔知佢開咗幾耐。唔知喎。我哋太耐冇出過嚟，醒係嘛？係啦。傻鴨有機會。佢唔轉爪就好啦，抽到下邊個盒。直接嘔啊！直接嘔出嚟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咩拉環拼裝可動公仔啊？即係咁樣喐咁樣。即係拉住佢喺上面。耶咁樣喐。舐咗就走啦。唔沉醉落去啊！仲清醒嘅突然間。唔得了啦，星啊！呢一就係最勁嘅回魂解酒丸，一食咗之後醉成點嘅人都會醒一醒噶。哦，咁快啲俾佢食，快啲俾佢食。喂星啊，醒一醒啦！星啊，喂，啊，醒係真係醒啊！咩事啊？嗰邊有個人啊，贏咗丁生好多錢啊！啊，大軍，係啊，點解呢個人突然間咁清醒？係個長臂夠膽啦。好有文書，好文采啊！佢夾書，哎呀，係夾寶，夾唔係嘅，做咩？轉唔識喎。個天車有問題喎喂！打開，先拉回來，先拉。天車有問題都繼續嚟啊！就出噶咯喎。覺得真係，但係仲有10蚊啫喎。佢唔喐添。如果想加班就加班吧。哦，嘴頭係啦，係啦，係嘛？唔知啊，應該係啊。但係佢食飽咯，炒呢個樣。咦，冇咯。有3次嘛。係，我想嗌佢。對不對？不行啊，這個字有問題。喂，唔夠啊呢隻。我就嗰粒細。係啊。哎呀，哇，攝咗入去啊！再偷過。喂，哎呀，個重心去到我嗰邊啊！因為隻腳仔頂住，應該係，因為我哋呢度睇唔到。佢都壓咗添。哦，抽唔抽到？係嘛？有，抽唔到呢粒嘛？我覺得越嚟越滾嚟滾去都係嗰個位。試多次先。死唔信。哇！就85蚊。算啦。哇，唔係嗨到來啊！真係咁敏感咯喂！咁都得嘅，你咁都得啊？絲瓜，絲瓜你最中意？JK 啊？塔。會，哎呀，唔夠力，唔夠你上落嚟。係啦。哇！佢個寶夾咁恐怖嘅，叫做1000幾人啦，好貴啊！呢個燈塔，話晒人哋都係燈塔啊，大佬，係嘛？唉，係咪1000幾蚊啊？
睇下先。这些都要存对吗？我160幾，我懶立板啫。哎，好啦，係嘛？應該薄搣有啦啩？唔知。又係音箱嚟嘅喎。係啊。台灣而家啱啱興音箱。係啊。哎呦我的媽！呢隻啊啱啱出啊。係咪？吸唔起啊！吸唔起喎。再。哎呀！咁會唔會前面正槍呢個容易啲咧？唔會。唔會啊！哎呀！而家正槍我頂住佢。一抽起就有噶啦，如果肯脱嘅話。我做咗幾錢啊？30蚊，希望3蚊出。喂。有。唔係啊。係啊，哇！你睇下你幾驕傲個樣。你摸下。唔係驕傲，呢啲係範圍內。你點啊？驕傲人，你攞得佢出嚟未啊？攞唔到啊！攞唔到，叫你女攞。嗱，我哋有觀眾咧，好中意我哋嘅多士爐嗰條片，好恐怖啊！你睇下，好驚怖啊！我哋終於發現有變氣夾啦，會唔會又係放火嘅咧？唔得，就有佢啦。傻咯！但係好似佢呢個咁嘅陣勢，好似夾到就得嘅。嗰個音箱我知啊，唔係我話俾人聽。哎呦我的媽！哎呀，係延時收爪嘅。係嘛？佢逐跟住就咁啊！哎呦我的媽！如果唔係我一早出咗啦，應該。大家明我哋講咩啊？我哋。哎呦我的媽！玩完啦。有啲雜係嘛？嚇，有啲雜。好啦，佢唔知見到啲乜嘢咧？原諒我，佢係行得快嘅，我係身殘嘅事，行得慢嘅。點啊你？指引下我喎。喂，你去咗邊啊？跟住阿媽咪咩嚟嘅咧？斜斜。喂，哎呀，爭啲啊！係咯，佢咁樣碌落嚟就好咯，係咪啊？係咯。而家你個黑色袋咧，啲啊，跌咪費事嘅。係啊落。轉彎漂移啊，可以。走啦，唔夾啦嘛。哎呀，抽唔到嗰度，你應該企呢邊影啦，我咪打緊第二下。
啊，咁都唔跌？哎，哇！我諗住抽呢盒都抽到嗰我盒。覺得會掉翻上去，所以我咁樣啊。要夾後邊嗰盒啦。哎呀，諗住你夾紅色依盒賴頭先嗰拉唔兩盒拉應該拉唔到啊！哇！我心諗咁快冇錢，係咯，咁快玩完。係咪啊？拉唔到㗎。哎，哎呀，冇咗盒啊！太大力啦！佢而家係啊。個前我成日前唔到嘅。算啦，一盒錢。正槍唔係前槍，我覺得正槍掹咗好耐係啦啊。哇！好薄，正飆飆嘅有感覺。飆飆。又係車車，好似米奇老鼠嗰個樣。唔知紅色個盒，袋咁樣。壓咗10零20蚊，我食多隻寶都好啊！哇！你唔好轉爪啊！你唔轉爪，我頭先蚊抽得到我有噶啦。哎呦我的媽！慳啲啲，搣多少少好冇？而家呢隻我唔打啦，你㧬嘢落嚟係嘛？差唔多啦已經個寶。係啦，對應到好夾咁買啦，我而家做睇有咩辦法㧬到其他嘢落嚟噶啦。哎，仲有幾個？冇啦已經。住咗個啦。係啊？喂，吓好一次嘅咋？問下佢先。冇噶啦，原來。我仲諗住推添。真下班啊！換啦，他們吃了嗎？哎呀，咁咪抽埋呢盒米奇就算啦。我也要。抽唔起。今天要上班了，明天可以過來。佢抽唔起嘅最慘。昨天沒休啊。先做2天。進展台。進展台。我抽呢盒啦。抽唔到中間嗰盒，我諗住抽中間嗰盒打佢出嚟嘅啫噃。好似啊，你抽咗後邊。係啊，咁直接擺喺度嘅。完全頂晒。係啊，一爭35蚊又補。死人啊！我都唔知做唔做補好。冇做咯。邊個？對，要回去。爭30蚊，佢唔出唔係我問題係嘛？好像是問了股票，沒事。走，我也去。你也去。哎呀，有兩下。篤多咗2下。冇。再上來。我兩架車仔。你自己砌。自己砌。
佢哋好驚你出，唔知喎。特登企喺度睇住你。係啊，你哋好驚啊，及住我哋咯，係嘛？咪我哋好古惑嘅，抽唔起，係咪？係啦。哇，好遠啊！我睇摸到個包摸到就算，摸踎下呢下摸唔到就算。又要俾到啊！我睇唔記得睇簿添。呢個係70，仲爭40幾，哇！呢個簿要100幾蚊幾喎。蚊嘅，好名貴。哎呀，係啊，一聽到名貴就開始手抽。即係要厚啲，又厚得滯。哇！係咪要攞個車仔嚟？車咩包？叫呢包？我試下睇再可唔可以兩後旁係入得到嘅先，即上即落。係夾咗。哇！喪推後邊，一樣意思。落到去就係落去找位唔啱啊！而家不過推晒後，我夾呢隻喎而家。落唔到。高。頭先如果咁啊，入到呢兩個窿好啊。嗯。佢唔俾個轉爪位啊！哎，抽賺啲幾多寶8，仲爭10零20蚊。你真係博我唔搏啊！佢補啊補唔到兩隻，仲有30幾蚊。仲有30幾蚊。係啊。唉。仲有15蚊嘅。所以咪我話你又係補呢個。如果補我都唔知點打好。咪照夾都冇噶啦，你想點啊？我如果補我睇下夾後邊蠟筆小新推唔推到1兩隻出嚟。我後邊有嘢噶嘛。不如你試下嘅。如果呢下補啦。喂，唔好頂爪啊喂！哎呦我的媽！屌！因為太輕啦。激死我啦真係。哎呀，又棘住咗啊！其實都幾平嘅應該。算啦，等人攞翻嗰嚿嘢出嚟。哎呀，爭少少啊！反斗。
即係佢呢個延遲得太勁啊！我玩下隔籬嗰個，但係再35蚊先補嗰個，呢個咩嚟嘅？哇！佢轉罩轉得好勁，盲盒啊！呢個係，都唔知係咩盲。唔知啊，但係係咁轉罩咯，佢轉罩得好勁咯。哇！咁快冇錢啦？冇啦，就得。完。下次再玩。今日無端端嗰種形容詞叫咩咧？誤打誤撞咁啊揾咗間新嘅夾公仔類似起密。佢而家做緊活動咧，就係值咧送抽獎券抽 iPhone 嘅玩法咧。我唱咗前後玩咗400蚊啦，咁就有都已經一袋嘢啦，300蚊。咁好玩嘅，其實好玩嘅。咁又睇過我夾煲嗰部就有延遲找翻少少嘅。咁整體上嚟講，我會再翻嚟玩過。呢個係荃灣廣場2期 Lamco 喺後邊一路向前行，咁就會見到個客戶服務部喺呢邊，客戶服務隔離嘅啫。暫時我會抽獎就抽呢3份咧。係咩嚟噶？睇下先。咁就留言、按讚加訂閱，同埋麻煩大家咧，盡量睇我片咧，多啲睇廣告，因為小紅嘅收入喺 YouTube 嘅收入真係少得可憐，咁就幫補下支持下小紅咁樣啦。咁就或者想支持阿咪嘅，就喺個 Super Chat 裏邊留個言，加按讚留言加訂閱，同埋留言就係覺得呢一間新嘅嘢，我喺呢條片玩成點樣？覺得抵唔抵玩，值唔值得嚟玩呢？咁就睇大家留言啦，拜拜。